粉絲改造計劃，我哋首先嚟睇下今日要改造嘅呢位素人先啦。有咩問題呢？呼之欲出，成個外輪廓就係明顯地係冇咁流暢嘅。咁呢邊仲要有條印第安紋啊，佢嘴呢一 part 咧天生就有少少結構嘅問題，鼻基底都有啲粒入，下巴側邊、嘴側呢邊都好似皮膚比較薄啲。咁所以我哋今日都會重點幫佢改善成個外輪廓，順便調整少少內輪廓，令成個輪廓睇落更加流暢。咁樣嘅話就會靚好多啦。今次結合 E-Lens 2.0，佢應該點樣去調整好呢？首先 E-Lens 2.0其實佢唔係單純嘅填充物，佢都係用 PCL 微球去刺激自身膠原蛋白再生。TMC 首先做支撐性填充， PCL 就持續刺激膠原增生，即時效果同長效維持2合1。佢嘅微調方案就係用大微球做深層骨膜提升，將眉弓同鼻基底托高，跟住就用小微球重點面部填充，將凹陷面部同蘋果肌填翻飽滿，分層分區度身訂造感啊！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療程之後嘅效果啦。呢位就係啱啱你哋見到嘅案例本人啦，佢同大家分享下你做之前最介意嘅問題係咩？我最介意就係面型嘅問題，影相出嚟可能冇咁好睇啊！而家做完之後感覺順滑咗，流暢咗好多。而且我哋專業團隊嘅手勢真係好溫柔㗎，不過聽日可能會有啲腫，冇所謂，變靚嘅就得啦。所以你哋成日問我點解你啲片唔係好似換咗個頭咁大改變？其實好多時呢，我哋微調唔係要你變成第二個人，而係想你自己嘅狀態返到最好，甚至超越自己。如果你都想知 E-Lens 2.0啱唔啱你用，就留言 E-Lens，我幫你睇下啦。